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ellybean Craft 嘅 channel。今日我想教大家起針。咁起針嘅方法咧有好多唔同嘅種類。今次我教大家起針嘅方法咧就叫做 Long Tail Cast On， 咁就係長尾巴嘅起針法。咁呢一種起針法咧就預留一條長嘅尾巴。咁條尾巴咧幾長咧就要視乎你想織啲乜嘢。咁呢種起針法咧嘅好處咧就係嗰個邊咧就會比較有彈性啦，適合唔同類型織唔同類型嘅嘢嘅。咁條冷咧就要預留一個長尾巴。咁所謂嘅長尾巴就視乎你要織幾長嘅嘢。咁大概咧就係3倍至4倍長。咁如果你要織10 cm 嘅闊嘅頸巾，咁你可能咧就預留3至4倍啦，30至40 cm 嘅尾巴，跟住先至開始起針嘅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就做個示範啦，就唔需要預留太長嘅尾巴啦，因為我唔會織好多針嘅啫。咁就而家咧就攞你隻左手出嚟啦，咁啊準備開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示範啦。咁冷尾嗰邊咧，個尾巴嗰邊咧就近手指公，個尾巴嗰邊近手指公，食指嗰度咧嗰條冷咧就掕落去個冷球嗰度嘅。OK， 咁就而家呈一個三角形。咁呈咗個三角形之後咧就可以攞針啦。跟住個針喺出邊，喺個三角形出邊畫一個圈。OK， 畫咗一個圈，跟住向手指公、食指穿翻過嚟，放手，咁咧就完成咗2針。跟住繼續做呢個三角形嘅手勢，手指公、食指放鬆，第3針、第4針，手指公、食指放鬆，拉落嚟。OK， 咁就第4針啦，繼續落咯喎，手指公、食指。再嚟手指公、食指、手指公、食指拉線。OK， 嗱，手指公、食指拉線。嗱，咁你見到咧，我呢度咧條尾巴嗰邊咧就會越嚟越短㗎啦。咁所以咧你就 understand 而家點解我哋話要留3倍至4倍長嘅冷咧，就預留佢，因為一路起針咧。你就會一路用咗個冷尾嗰條針咧，即係尾巴嗰條線咧，就會越縮越短嘅。OK， 咁我再做多一次，手指公、食指。好，嗱咁啦，我就停一停啦。咁啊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。我哋呢種起針方法咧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個好處啫就係有啲彈性嘅。咁佢每一針咧，其實都咧好似成一個三角形嘅，即係一條辮仔一個 V 字嘅動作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見到咧，佢係好即係工整啦。咁亦都係起針嘅時候會比較工整一啲嘅。OK， 咁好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教大家呢一個起針方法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唔明嘅話，可以再翻睇。咁多啲練習咧，就會記得點樣起針㗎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想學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我盡量去配合大家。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咁就支持我拍多啲呢類型嘅片啦。Happy knitting，拜拜。